大家好，歡迎收睇洞悉市場規律。我哋先望望個4小時圖先。上個禮拜咧就講話呢一個嘅4380呢一個位好關鍵啦，因為曾經係出現大動能向上升穿呢個位，而且佢升穿個距離咧都比較遠啦。咁正常咧就估佢呢一個位咧就唔會話大陰燭抽翻落嚟變假突破咁樣嘅，因為正常如果假突破嘅話，通常就嚟到呢啲位就會較大機會抽翻落嚟啦。咁同埋呢啲位咧，因為佢未出大動能向下跌穿4380嘅話啦，我都係會傾向睇佢大方向繼續向上嘅。咁就算嚟到呢啲位嘅話咧，都會傾向等升嘅嘢做啦。係啦，咁但係最後咧，佢喺禮拜一嘅尾盤嘅時段咧，就以一個大陰燭直接打穿晒呢啲位，係啦，水花都冇嘅。咁我就企喺度望嘅，咁完全冇入市嘅機會俾我，係啦。咁但係都唔緊要嘅，咁仲好。若果佢喺度做個反彈勢圖，可能喺度彈一彈或者震完彈嘅話咧，咁我就可能中伏啦。咁但係而家佢呢一個直頭大陰燭跌穿嘅話咧，咁我就齋望，咁但係就冇輸錢嘅。咁所以咧，關鍵就係講緊要你要揾一啲關鍵嘅位置去等個反彈嘅動能出現，你先去試嘅話咧，其實就避免咗好多嘅止蝕嘅。因為若果喺呢啲位你直接咁樣衝入去嘅話咧，係啦，你可能攞呢個發力位做一個止蝕啦。咁但係由於佢個升勢已經喺呢度開始升完回調，升完回調咁樣升上嚟呢，其實係已經好延伸嘅啦。雖然佢要繼續向上行嘅話呢，呢一個位係較大機會會反彈嘅。咁但係問題佢都要有動能彈到，咁先係有機會向上延伸噶嘛。佢係有機會直接大動能向下跌穿翻呢個關鍵位嘅，係啦。咁所以呢，呢啲關鍵位呢，就唔係直接咁樣俾你掛盤嘅。你係喺大圖見到一個關鍵位，然之後喺細圖呢度等一個反彈嘅動能，先再入市嘅話呢，咁避免咗好多嘅止蝕嘅，係啦。咁最主要首先想講翻呢樣嘢先。咁另外啦，咁而家咁樣咁大力跌翻落嚟啦，你望翻個日圖呢，其實係做咗一個明顯嘅假突破嘅，係啦。雖然呢個假突破都好犀利啦，打到咁遠先衝翻落嚟。同埋啦，你望翻個周圖，你係見到成支大陽燭咧係被一支超大嘅陰燭吞晒嘅，係啦。呢支陰燭咧係基本上歷史以嚟最大碌噶啦。咁而家啦，大方向一定係暫停睇升噶啦。暫停睇升嘅意思咧，唔係話你勢圖唔可以向上試，係講緊你唔好諗佢短期會升翻穿呢個頂，係啦。因為佢而家呢一度打咗個雙頂落咗去啦，但係呢度喺禮拜三嘅亞盤咧又做咗個假突破，後續咧有機會喺呢一個範圍咧做個震盪先嘅，係啦。咁呢個震盪啦，咁講緊你唔好話即刻睇翻會升翻穿呢一個位咧，就係講緊你喺呢一度，假如可能佢有做假突破啊，或者可能勢圖有力彈翻向上，你向上試嘅話咧，你就只可以當係一個震盪或者係下跌嘅回調去做，即係你個目標咧，你可能睇到嚟呢度就夠啦，你就唔好諗住會升穿呢啲位，係啦。因為咁大動能跌落嚟咧，佢即使之後佢唔係延續向下，佢唔係行呢一種嘅話咧，佢都較大機會喺度震你一輪，跟住先至爆邊俾方向你嘅，係啦。咁所以你而家呢一個情況咧，大方向一定係暫停睇升噶啦。係啦，細圖你試唔試向上嘅話咧，就睇翻你係咪喺一啲關鍵嘅支持位，係啦，然後再等嗰個反彈嘅動能出現先至去試，係啦。咁而家睇翻個1小時圖啦，咁喺禮拜五收市之前咧，就出現咗一段明顯嘅下跌動能，跌咗落嚟嘅，咁打咗個雙頂，係啦。咁正常咧，呢啲位咧，上面呢啲位咧又係好多訂單嘅啦。因為你大動能跌完之後，再嚟到個雙頂，肯定好多散戶喺度沽咗落嚟嘅，係啦。兼且你呢度出咗段動能啦，劈咗落嚟啦。咁後續你若果係試跌嘅話咧，由於你而家呢一個位係一個啱啱假突破上翻嚟嘅位置，即係一個支持位啦，所以你唔會喺呢啲位直接掛盤向下試嘅。即係雖然呢段動能好明顯啦，但係你唔會喺一個支持位上面就向下試。你要係試向下嘅話咧，你都係喺呢個跌段嘅高位，甚至乎呢一個頂
係啦，我會傾向喺呢啲範圍等一啲跌嘅機會嘅。而家呢個1小時圖嚟㗎嘛，咁若果你又諗住可能呢段跌段會唔會嚟一個延伸嘅話，你咪喺翻呢個跌段618範圍或者一啲阻力範圍睇下會唔會有跌嘅嘢事咯，即係可能1分鐘5分鐘係啦。若果上翻嚟呢啲雙頂位喺度做假突破嘅話咧，咁呢啲要留意啦，呢啲就可能一個比較理想啲嘅機會，因為首先而家大動能向下跌啦，咁佢隨時可能延續嘅話，佢就會喺呢啲明顯嘅阻力位，甚至乎呢個橫行頂佢就要落㗎啦，係啦，佢就唔會有大力升翻穿呢啲位嘅。大力升完，大力跌，再大力升嘅話咧，就真係微乎其微嘅，係啦。咁所以如果喺呢度做到一啲假突破，或者喺去翻橫行頂，即係呢個雙頂位呢度咧，出現動能向下嘅話咧，呢啲都可能係一個機會嚟嘅，因為始終你而家向下做就會比較有優勢啲。一來佢可能跌完之後喺度做一個震盪，你可能喺一個震盪頂向下做，係啦。又或者佢要延續呢個下跌嘅話咧，佢可能會喺呢啲位就會出動能向下爆，甚至乎可能禮拜一佢直頭喺度直接落都唔出奇嘅。咁但係因為頭先所講呢一個係支持位啦，你喺度做向下做嘅話咧，就嗰個盈虧比冇咁着數，係啦，所以唔會喺呢啲位出手嘅。正常要出手咧，都去翻呢個跌段高位啦，呢個雙頂位或者呢一個阻力位，係啦，等一啲向下嘅嘢先試。咁另外啦，頭先所講話，若果向上嘅話，會唔會試咧？咁首先而家呢個出咗動能嘅話咧，你向上試，基本上就係做緊一個下跌嘅回調或者係一個震盪啦。咁所以你嗰個勝率可能會比較細啲啦，同埋嗰個盈虧比冇咁理想嘅。咁當然，若果你話喂嚟到呢度，佢又洗你一下，抽翻上去喎。係啦，咁如果你見到呢啲動能，即係1分鐘圖或者5分鐘圖係明顯勁嘅話咧，你咪當一個震盪底向震盪頂嘅方向試咯，係啦，但係都係短線㗎啦，你而家唔會長線話諗住升翻穿呢個頂嘅，係啦，一日佢未出現一個大動能向上抽爆呢啲咁嘅震盪範圍嘅話咧，你都唔會傾向話大方向向翻上睇嘅，都係以一個震盪形式做住先㗎啦，係啦，咁你想安全啲嘅咁直頭向上嘅嘢都唔好試，淨係等向下嘅嘢試。咁另外啦，呢一個4263啦，或者4260呢個範圍啦，咁啊另外一個嘅關鍵位置啦。佢而家呢個大動能跌完之後咧，咁首先我傾向會估呢一個位會震住先嘅，因為佢呢度又洗咗一下，呢度又雙頂，係啦，咁啊應該夾喺呢一度震一震先嘅。若果呢度咧亦都係有動能向下跌穿嘅話啦，咁之後就真係跌埋心水向下試㗎啦，揾向下嘅嘢做，就唔好揾喺向上嘅嘢做啦。亦都唔好期望呢度可能嚟個假突破又抽翻上去，跌得穿呢個位嘅話咧，就應該去呢一關㗎啦，4160呢個位係啦。咁所以如果真係有力跌穿嘅話，咪去翻可能到時出咗個橫行嘅，咁啊喺翻橫行底呢啲位去部署咯，係啦。咁啊到時就跌埋心水係揾向下嘅嘢試嘅。咁另外就講講個白銀啦。上個禮拜條片後半段啦，即係或者最尾嗰度啦，咁講過就話白銀佢而家周圖啦，你見到佢係加速得好犀利啦，而且佢支陽燭係史無前例咁大支啦，咁啊小心佢會可能出現一個回調啦，或者震盪啦，係啦。咁佢一開市嘅時候咧，禮拜一開市裂口整一支陽燭上去之後。係啦，跟住就以一支更大嘅陰燭跌翻晒落嚟。咁之前講過啦，就算你搏佢會再嚟多棍升上去嘅話咧，你都係應該喺啲小時圖嘅支持位，然後用分鐘圖等佢出反彈動能先至好試嘅，就唔會直接入市咁衝入去嘅。係啦，因為上個禮拜都拍咗條線喺度嘅呢個位。咁啊，價格跌落嚟嘅話，你呢度如果見到有啲反彈嘅動能向上嘅話，咪以分鐘圖向上試咯。咁但係當然你睇跌落嚟嗰下動能，睇下有幾大力啦。如果呢啲咁大力衝落嚟嘅話咧，咁之前講過好多次㗎啦，一係就震完有力向上爆，一係就一下收復，或者大力收復跌段嘅大半，先至好揾機會試咯。嗱，咁佢最後喺呢度彈一彈之後咧，就延續向下。咁而家好明顯啦，見到會有個震盪嘅底部啦。咁而家呢個震盪咧，佢係一個lower high 形式咁樣震落去嘅，即係向下收窄緊嘅三角形。咁呢一種圖形一般都係向下篤穿先，
就會比較大機會嘅，係啦。咁但係向下篤穿啦，但係唔係代表而家呢啲位啊即刻向下啦，因為喺收市之前咧，呢個1小時圖，禮拜四嘅時候咧，你見到佢係嚟到呢一個震盪底部啦，出咗個雙底。咁啊，類似黃金啦，黃金就喺度做咗個價突破抽翻向上，呢度咧就係一個平嘅雙底啦，彈咗向上，咁啊有一段動能破咗個結構嘅，咁但係收市之前咧又出現翻一段動能咧，就將呢一個升段收復咗大半嘅，咁啊後續都係傾向震盪先㗎啦，咁但係佢震得嚟咧，你見到佢係一個 high low 係啦，佢有可能係一個上行震盪形式上翻去係啦，或者可能收窄三角啦。咁但係點都好啦，你而家呢啲位咧就唔會直接出手向下沽落去嘅，因為個空間就唔係好夠，同埋隨時如果佢係上行震盪嘅話咧，其實你喺個上行震盪底部嗰度沽落去咯，所以唔會咁樣做嘅。咁啊，一般如果我嘅操作方法咧，都係會上翻嚟呢啲位，等佢再做一啲下跌嘅動能，破到結構啦，先至再揾機會入市，咁會比較好啲。咁同埋如果係呢度向上，即係如果而家呢一個大圖係咁樣lower high 緊落嚟嘅話咧，咁啊傾向就揾向下嘅嘢試，就唔好話向上啦。因為而家呢啲位雖然打咗個雙底啦，咁佢可能行橫行嘅，咁但係始終你向上做嘅話咧，嗰個空間一來即係冇咁着數啊，因為佢大方向向緊下，你向上做嘅話依然係一個震盪或者一個下跌嘅回調。係啦，所以如果要做嘅話咧，就傾向都係揾下跌嘅嘢去試好啲。咁下跌嘅嘢去試嘅話咧，咁啊都係去翻呢一個前頂呢啲位啦，74.4或者呢啲範圍咧，其實都會係一個阻力範圍嚟嘅。因為你見到前面呢度有支大陰燭，呢度係一個大陰燭嘅發力位置啦。係啦，咁佢喺呢啲做假突破啊，或者嚟翻呢一個前頂嘅位置，再出動能向下跌穿一啲結構嘅話咧，咁啊呢啲都係一個機會嚟嘅。係啦。咁而家其實基本上啲貴金屬都係，即就算其他嘅貴金屬都係向下試為主啦，因為都係加速完之後就出現咗一個震盪或者係一個下跌嘅一個形態咯。咁所以揾位去試嘅話咧，都係揾翻跌嘅嘢試好啲。係啦，咁啊今個禮拜係咁多，咁有咩就喺洞悉市場規律嗰邊留翻言啦。譬如有啲咩期貨股票指數想了解下個走勢嘅話咧，都可以去翻嗰邊留言嘅。多謝晒各位，咁啊下個禮拜再見，拜拜。